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西貢市中心啦，就係馬路邊啦。咁呢個亦都有可以住咧，或者商業價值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喺路邊嚟嘅先啦。咁啊，大會堂啦，西貢嘅大會堂對面咧，咁呢度叫普通道。咁啊，呢度就非常方便啦，不過少車聲嘅，係啦，有啲車聲。咁但係就方便咯，對面就係巴士站，咁啊對面就係中銀啦、麥當勞啦、超級市場啊、銀行啊，全部齊晒啦。咁啊呢個就建築大約550尺度啦，係啊，建築550，租咧就13,800，買賣咧業主就話650啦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其實可以有啲人係做啲補習社啊。琴行啊，咁樓下都有琴行啦。咁嗰個製造小提琴嗰個教小提琴嗰個都係我介紹啦。哇，都講緊成30年前可能係啦。咁啊當然嗰陣時買係平啦嚇，100幾萬啫。咁樓下有髮型屋咧，附近係啦。嗱呢個咧就中層嘅單位啦，即係叫唐人叫2樓啦。咁啊英文就1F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士多房嘅，租就13,800。咁佢單上電嚟嘅，就唔係做到即熱水爐。咁啊2個房啦，咁市正嘅啲房，咁啊長型啲咯，係啦，但係 OK 嘅，好用嘅，個好長嘅。咁我計過去大概係建築面積大約啦，係啦550度啦，大約啦。咁呢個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都冇開燈嘅。咁啊，你唔好睇佢馬路邊咁樣，可能暗喎，佢又唔係喎，又光猛喎。因為佢後邊係山邊嚟嘅，變咗咧就都幾光猛。呢個商住兩用都有機會啦，係啦。後邊就係其實就係學校啊，崇真學校、中學、小學，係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，有鎖匙嘅，13,800。係啦，咁啊有中層單位啦，有露台使用啦。多謝收睇呢個頻道。